大家好啊！呢、個2×2×3啦，亂咗啦，即係你咁嘅樣啦，亂咗。呢度3個黃，呢個白，呢度綠橙綠，打亂晒。咁我點樣還原咧？咁首先個步驟就係先整咗個面頂嘅黃色或同埋底嘅白色咁啦。咁點樣咧？咁首先呢度3粒黃。咁如果呢個黃咧，睇下先啊。如果呢個黃咁樣轉過嚟，咁啊變咗2個黃啦。咁跟住呢度咧，呢2個黃咁樣轉過嚟2個黃，再反過嚟，咁就會黃做咗啦，白做咗啦。跟住就做呢個邊啦。哇！呢度啱晒喎，但係呢啲唔啱，咁咧就綠色上邊喺呢度，咁就 Roy you respect your role 即 R 啦 for your future F 啦 you face 即面要 F 咁面對。咁咧呢個做咗呢度咯喎，個邊啱晒，咁啊調轉做呢度啦。呢個綠色啱喎，咁呢度呢啲唔啱喎，咁又係做翻嗰個公式。Roy you 呢度 U 啦 ，respect your role R for your F you face 即 F 啦，咁啊啱咗啦。咁啊做到呢度，發覺咧呢個中間嗰層唔啱喎，不過就點樣呢粒唔啱，呢粒唔啱，可唔可以做到一粒啱咧？點樣？咁咧就呢4粒我做呢個公式就係 L 轉過去 L 轉翻過嚟，咁咧就變咗呢度啱晒，爭呢2粒，呢2粒要調轉呢個藍同呢個綠啊，就做呢個公式 R U U R U U R U 咁都要用3條公式就做到噶啦。多謝收睇喎，拜拜。